Hello，我而家喺六星街啊。六星街點解叫六星街？因為佢嗰個地形好得意啊，成個六角星咁樣，所以就叫六星街啦。咁佢裏邊有一間好出名嘅雪糕店啦，有過百年歷史啦。咁呢間叫古蘭丹姆嘅。咁啱啱買咗佢呢個原味啦，呢個古早味咧就大約係9.9人民幣啦。咁佢咧好得意嘅，可以任你加佢啲配料嘅，譬如你想加果仁啊，加啲花生啊，加啲果醬啊，都冇問題，或者加啲葡萄乾都可以嘅。咁咧呢個原味個樣就係咁嘅樣噶啦，大家睇睇，應該就係牛奶味嚟嘅。嗱，有鷹嘴豆啦，有花生啦，有紅香飛即係紅提子啦，跟住焦糖餅乾碎啦，混合葡萄乾啦，蒜香豆啦，芥末豆都有，呢個叫巴旦木。巴旦木咧就係呢度好出名嘅果仁冇晒啦，瓜子仁啦，哇 Oreo 都有 Oreo 碎。南瓜子仁，跟住就有啲醬啦，好多果醬啦，好多嘢撳你加噶，好得意咧呢個地方。呢度係百年古早味雪糕店啦，就係咁樣運作噶啦。呢個核桃仁啦，紫皮花生、綠香飛，一大堆呢啲任你加。呢個就係我加咗果仁啊，加咗 Oreo 碎啦，再加呢個提子啦，仲有瓜子仁啊嘅唔同嘅一啲配料嘅一個雪糕，好似好好食咁樣。好啦，大家試下先。